都有個喺度擋，你係都要中埋去。阿成啊，你咩事啊？我哋瞓醒未啊？呢盤嚇？出街。我咪講我唔俾人轉邊咯，你球俾人帶翻回翻傳嘅呢盤嚇。OK， 起嚟！安打！係啱啱。收，翻到。喂，人哋嗌親個噏就有個喺度擋，跟住好似我哋個四咁有隻喺度，你又唔上嚟，你又唔騎住佢，喂，你玩晒啊兩位！喂，佢喺呢度攞波，你可唔可以咁樣啊？有冇咁樣埋嚟啊？人哋係咁有仔喺度擋，你係都要企喺度嘅，你唔可以坐住佢嘅咩？你兩個打同邊啦，一上嚟就咩？誒，3、2、1，好，休息。你喺度，佢兩個都咩打同邊？我唔知你喺度做咩喎？一個我俾人過威度。
酷。永賢，你出嚟呢一隻啦，你咪盲嘅啫喎。有幾耐啊？啱啱唔該。喂，你有冇閱讀能力㗎，哥哥？人哋成場玩咗半場都係個噏。呢度你下低冇人，你上嚟 mark 佢得唔得啊？你咪得咯，你攞住個波做咩啊？咪你企喺度做咩咧？你又要等佢接波，佢講明唔好俾佢接波咯。我都話你兩個 two man 打斷啦，拆橋攞波你幫佢 pick 已經打晒啦。啲傳波。3、2、1 ，push！ OK 吧，1、2、3，係啊，冇叫佢哋一齊做，我就我睇嘅。佢上次我睇一個頭嘅，嗰次佢第二日俾我打斷咗，所以我同你講，我一睇就知你唔係我。佢有教到，我話叫你適應個環境。係啊。50秒。比賽時間15秒。比賽時間10秒。5秒。我讓收埋。錯嘅。比數18對17，白色領先。應該要俾佢嘅。太過長。唔係佢都唔係啲接到波打到嗰啲人，你成日喺度拍埋啲波俾佢哋。係嘛？喂，你兩個打到都話你兩個打頭先。我即係好似啱啱嗰個咁有個難度咧，你哋幾個唔走開咯，射波咯。你同邊打佢打唔到啦，你呢根本就頂唔到啦。咁你望啲晒，你哋打多幾球咧，佢會多埋嚟。3、2、1 ，push！ 多謝。將我打翻個面。聽一聽咧，唔聽就而家啱啱叫佢情緒一句啦。又俾人翻轉頭嘅嘛！你見到啊？
就係哎，你就係個男人。唔係，你最呢牛個位得啦。你嚟啦，你啦。坐低啊！好啊！唔係啊，希貝你唔好攞呢啲波打啦。仔啊！跟住之後先搞到嘛。過幫佢啊！冇再打啦，你回俾蕭朗打啦。喂，下條尾啦！你係咁攞波打咩咧？你攞親都 turnover。咁你咪俾蕭朗啲打唔到唔俾你，咪射波簡單咯。乜幾多球 turnover 啫？
哇！呢兩個球員真係大。哇！個畫面係有一個，你咪由佢打咯。你打唔打到啊？你打唔打到？你打唔打到啊？你係咁攞波打咩啫？打到！你行埋側邊等射波啦！都話佢殘，佢咪純粹打個 pick and roll咯。你又係咁行埋去，20對20，20對20。咁你隻手波度咧，你係咪喺度等佢攞波射籃底啊？點解要俾佢攞波咧？佢係啲長波。嚇？點解要俾佢攞波中間？咁你早啲截咗，咪攞唔到波咯。你帶唔帶到佢哋打㗎？帶唔到我就放棄坐低啦。邊個啊？講啊！話你換邊個啊？使唔使打電話俾佢啊？拉邊啲？廖俊軒，走開啊！走開啊！廖俊軒！好。喂，廖俊軒呢度啊？你係睇唔到永賢喺度擋緊咩？你企喺度做咩啊？啱啱咪攞板擋佢呢度喎。舉手。高啲。哇！會走步啊！一就下一球做 normal， 下一球做 normal， 子俊。走步啊！喂，過啊！硬淨啲手去啊！
收埋去永義。永義，你幫手啦，係嘛？比賽時間15秒。有波。老王打上面，你 Benson 休息。仲有幾耐啊？比賽時間5秒。4、3、2、1。哇！仲忙啊！哇！飲水先。比數25對29，藍色領先25對29，藍色領先。好快俾佢啦！喺呢啲位，俾你呢個嗌翻嚟，點解傳走傳翻出嚟啦個波3、2、1，好。好手去啊！過快少少啊！唔緊要啊，繼續啊！得啊，睇提佢得。喂，睇後面。
小心啊！你唔好再攞波，射波，得咗。哇！走步喎，你唔吹佢犯規就走步嚟嘅喎。喂，咁都得嘅？呢啲都唔知係咪真係有牌嘅大佬。好容易收嘅，呢抽亂好落，一落就分。喂，食幾好啊？好平均。成日仲睇題㗎嘛？係。佢見 NBA 就七寶得嘛。哦。喂，數啦好啦。比數30對33，藍色領先。而家我哋手波佢哋最點㗎？唔係你空晒你就要射，你空晒你就要射。我哋而家係揾一個最有最大機會，或者佢最差防守嘅位置去進攻。3對3俾佢啊嘛。但係個玩法係點樣咧？佢踩入去，甩翻出嚟俾你。佢都喺裏邊啊，睇到啊。係咩？係咯。唔知我哋有對一定興。你睇係假打啊！低3、2、1，
出邊打。呢啲比賽唔想玩，係嘛？當係打日本賽。都要認真下啦。係咯，哇！提一提啊，走漏咗啊！啊，咪識嗌下，係咯，呢個打法你聰明，係啊，你唔係亂咁曲啊嘛。應該冇咁夠膽喎。如果唔係，咁你唔知真係多啊。打波定係玩？要古雲，但係你哋心態要加強啲。拍嘅高啲。喺你屋企偷緊嘢喎！夾得！時間上嘅20秒。哦！領住！比數39對37，白色領先。而家咧一定會撈啲你其他啲先 OK， 咁我哋盡量咧翻條燒落咗先。佢哋走波上面咧一定要呢一條。咁個燒落埋啊拍住我波，燒落過嚟講，佢會有一隻喺度包嘅，佢會有一隻咁樣包啦，有一隻咁樣包啦，得唔得？其實呢一邊好密嘅 ，OK， 喂。阿永賢做呢一隻你幾位就幾度啦 ？OK， 一條跳喺出邊，你跳喺裏邊 ，OK。一用一個 pick 嘅波之後，用一個嗱本身喺呢度嘅，過啲，如果用一個 pick 嘅波之後，落去呢度。
你然喺呢邊搞呢條踩入去。咁啊，半下啫。正常呢度一帶，其實好少你都落嗰位嘅。希望一攞到波，頂住少少。唔得嘅，升翻高啲，啲要射波，住。3比1，好。繞前啦，黃康啊！喂，你一係就咁樣企啦，你真係打得快啲。你咁樣，你隻手打斜，你俾人搏埋嚟，你咪犯規啦。白色2號4犯。咁點解你唔係點轉咧？燒落位啦！你落位得㗎啦，燒落。喂！我啱啱先講完個燒落，行過去啊，燒落。你帶埋佢啦，阿喬，帶埋佢啦。白色1號，望對角。我講半場先。轉邊，望遠。4秒進攻。射啊！
39對45。39對45，藍色領先。5分鐘係而家。仲有一隻。呢個三個埋嚟，你俾出俾佢射波啦。藍色12號3球。後尾。張家人喺上面。時間尚餘3分鐘，比數39對47，藍色領先。Time out。喂，輕鬆啲打埋啦。佢好中意咧，而家咧兩個 double team 啊嘛，永健同埋永健同最仲3分鐘，最後然後就完嚇咁快。燒攞都喺對角，呢度又得，呢度又得 ，OK 打。佢一定係4個收集埋邊㗎啦，早啲轉邊俾燒攞再打，可以射波嘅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唔見佢射波，你要擋一下呢度上邊，要用擋或者面 screen。OK， 打唔到轉邊，識啊，底線會喺呢啲位打㗎啦。OK， 其他嗰啲人喺呢度。OK，係啦，係3、2、1，好。底線。守位啊！好。推。小羅你都可以打喎，係咯，小羅都可以射埋佢啊嘛。小羅，你同柏橋都要放膽打先得㗎，你兩個主力嚟㗎嘛。前啲啊，柏橋。
比賽時間上完1分鐘。12秒進攻。我想問比數42啫。3秒。快打啊！快！我得翻分半鐘㗎，快啊！打快啲，打快啲。拍橋，拍橋，前啲。走直走直走，走啊嗰邊走。42對51，藍色領先。30秒。